我哋喺北京路站發現呢間裝修緊嘅店，佢叫元老四。而家咧，我哋食咗咁多粵菜，又去試下正宗嘅火鍋啦！一齊入去食下嘢啦！個裝修好華麗喎，好識煮香。呢間店呢啲湯底最出名嘅係鴛鴦鍋嚟嘅，鴛鴦鍋有邊辣有邊唔辣，我唔食得辣嘅，但係今次就試下啲辣嘅啦。陣間仲有個神秘嘉賓同我一齊共享晚餐。Hello， 跟住有好多嘢食喎，呢個好似係牛肉，呢個係我哋嗌嘅番茄湯底啦，呢個應該係肉丸嚟嘅，嗰個咧都係肉啦，反正都係肉啦。呢個就好似雞肉，呢個黃菜嚟㗎，呢個黃菜，呢個係深蝦丸，呢個叫咩啊？肉丸，媽媽丸啊，收旗。嗰個咧就係呢間店嘅招牌菜啦，係吊籠嘅牛肉，好似張鏡咁嘅喎，但係充滿牛角嘅。呢個就係呢個店嘅招牌飲品暴風可樂喎，睇下幾型，跟住個可樂罐喺上面喎，忍唔住飲啦，好香嘅，好似檸檬茶喎，呢啲咩嚟嘅？棉花糖。涼果，再等乜嘢啊？試下啦！哇，啲檸檬茶比平時嗰啲檸檬茶濃好多，仲好似有陣可樂味喎，真係異重口感啊！